我哋發現咗咧，黎醫師喺度偷食。Hello， 望住鏡頭先。你食荔枝啊？係啊，一齊食啊！我唔食啦。你唔怕熱氣咩？都怕㗎，不過當季啊嘛，好食啊！我一陣間咧，你將啲荔枝殼留翻俾我，我攞嚟煲翻水俾你，就可以解嗰個荔枝嗰個毒㗎啦。哦，咁幾好啊！但係好似好污糟，有農藥喎。唔會嘅，陣間留翻俾我啊！你俾我啊！我一陣間洗乾淨佢，焗水俾你飲啊！拜拜。根據《本草綱目》記載，荔枝殼可以解荔枝嘅熱，亦都可以緩解食荔枝所帶嚟嘅喉嚨痛、牙肉痛、生痱滋、暗瘡、小便痛等等嘅情況。我哋一般攞新鮮嘅荔枝殼，攞10至15克，然後就加500ml嘅水去煲滾佢就得㗎啦。但係記住個荔枝殼係污糟，記住一定要洗乾淨，清除翻表面雜質啦。